各位呢一次咧，我哋其實見到有啲客咧，我哋都想傾一傾嘅，因為我哋見到咧有啲客人咧，我哋覺得好唔抵嘅。點樣咧？佢係有啲物業係按咗喺財務公司嗰度。嗱，各位都知啦，財務公司嘅利息咧一定好高噶啦。咁如果你擺喺嗰度咧，可能4-5年到咧，你成個物業嘅價值都冇晒，因為個利息咧可能已經完全抵消個物業噶啦。所以咧，其實如果可以嘅，一定要轉落去銀行嗰度做翻個貸款。咁你嘅利息咧慳個銀碼咧，其實係天文數字嚟嘅啊。咁有啲人講，喂，我去財務公司梗係好多瑕疵啦。其實銀行批佢哋覺得好嚴謹，但係你揾我哋啦，因為銀行好多種批法嘅，有啲咧係計公司嘅數，有啲計出糧，有啲計你個資產各樣嘢。總之你揾我哋都係有辦法同你上翻銀行，幫你慳翻好多息嘅。唔好將啲錢抌落鹹水河，快啲揾我哋。如果有物業喺財務公司，一定要快啲揾我哋。我哋再三都要講多次，仲要講多次就係，總之你有物業喺財務公司，唔好抌錢落鹹水河，即刻揾我哋。想了解更多詳情，即刻揾我哋啦！